哇！31M 居然派謝短號，好。今日喺一個葵芳站電車坐一架47F。一陣去城門對咗轉車站就轉278A。咦？葵芳超好似冇人喎。哇！31A 又派謝短號。
你邊個唔識嘅？而家數緊風筒，橙色字嘅風筒。唔係喎，呢個唔係風筒嚟喎，呢個係橙色字，白色字先係風筒。48X 嚟嘅，48X 好嘢。依架仲係舊啲嗰架嚟嘅，即係睇下個牌。你見唔見到個牌啊？舊啲嗰架嚟㗎，我哋睇下個牌。哇！太震，我哋到站，因為住278X。
就分好多好嘛，早快啲，屬機場好嘛，好點啊！係咪走咗啊？翻2700，幾多分鐘？其實嗰個盒啦，係嗰個。13啊，仲有13分鐘。邊度仲有巴士啊？想巴士，我知道啊，我唔想揸，雖然係會嘥電。嗰架更似風筒嘅，把聲更似風筒嘅聲。係喎，就係橙色字嚟喎，白色字先係風筒喎。我同你講。哇！更多架紅巴今日見到行啦。哇！係喎，新睇盤嚟嘅喎。12.8米。好攰。呢個邊有架富豪 B8L 12米，定知12米嚟嘅，278A 嚟咗，278X 都要快啲嚟，因為278A 已經嚟咗，因為佢就係 A。因為呢架車係 A 型，你話事咯。大家可以隨時嘢啦，好啦。
跳牌。阿哥睇下跳牌啊！攞個電話。427S。福叫咩名啊？我食福咩啊？福樂堂。你有咩問題啊？我一陣要同個巴士司機講，你有咩問題啊13分鐘，4個人4個人。你有咩問題啊？13分鐘一個4個，等你13分鐘。咦？陽光圍咗祭巴嗰格喎，陽光圍咗祭巴嗰格，唔係，係永巴嗰格，走咗。哇！238A 都嚟咗，426S 都嚟咗。大哥幾時？好彩嗰個司機揸得快啫，你睇下後面。我睇個司機揸得快，結果咧，我哋排喺最後邊，坐唔到去錄影嘅地方。呢一度啊，呢一度排40勁排啦！我哋好少人喎，呢度我哋好少人，我哋呢度好少人。係啊，我哋呢度好少人。仲有幾多分鐘？4分鐘。4分鐘。被他妈想被。哇！下一班427都嚟咗，搞鬼啊！搞乜鬼嘢咁耐啊？呢個司機。我哋坐238S，好嘢！大合照，大合照，大合照，影生和舊頭大合照。唉，嚟咗兩架73S啦，搞乜啊個司機 ？GT867 67，睇下個車牌先 ，BP2261。
睇下先，12.8位，睇下先4咦？又派嚿頭喎，派我最中意嘅嚿頭啊！哇，好熱！好嘈啊！又仲好熱天緊風度，一個頭冇廣告，一個頭有廣告。我一陣要掟個電車做上個。哇！嚇死咗咩？呢架車？你啲指甲咁長都唔剪嘅？係你一做，我跟車會話。車啊，好慢。直骨甲喎，指甲。好遲啲喎，而家。你呢個應該我自己去講得出嚟。應該有車喎。喂，上到車機有咩？我哋行下可以坐嗰架復古車，係復古車。都唔係復古車嚟嘅。會唔會喺後面講下復古巴？有個阿哥唔好阻住晒啦！269D 嚟㗎。嚟啦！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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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呢個嚟啊，長風草。上高一啱冇位。我又去上面。慢慢企啊！唔該，姐姐。擺晒袋。下低啊，下低。
啊！我喺度啊！我喺度我啊！係下低有撳。哇！我聽到超速聲。哇！又聽到超速聲，哇！又嚟，哇！而家係搭高地，司機都超速到70公里，哇！又嚟。
最憎嘅考車，居然喺呢一度。馬場站。
就超速喎。哇！爸爸，我頭先見到你今日玩 PS 花贏咗嗰架車。哦。係啊，真係都真係㗎。你可以打電話去問，嗰度有電話。唔係，係啊，唔係，你打去問啊嘛。係咯。
哇！嗰次佢見到㗎，全港得一架車。嗰間位上次經過。阿媽咧，阿媽冇問題啊。有人可以出去食飯。即係合併有人買咗壟斷咗嗰啲價錢就要係白嘅。哇！嗰日係咁見到紅包1.0。拜拜，拜拜，再見。好，有機會。
面就全部得一格嗰格富豪 B8L， 實驗喺嗰格喎。有冇影相啊？我影咗。唔知兩站啊，太快啦，因為十個站啊，哦，影到有嗰個嘢擋住都影到㗎啦。因為佢係紅花1.0嗰隻色，都係最重要。最重要其實係佢後面。唔係啊，金色嘅佢有錢買。全部實今晚煮唔煮飯啊？
呢個12米定12.8米？你撳個圖先。
哇！有廣告啊！呢場有人都係留言喺屋企。大概喺嗰
電話係攞嗰有隻乜嘢啊？都係爆我過嚟啊！都大走咗啦，我過嚟啊！睇嘢啊嘛！咩黃包喎？我唔知道啊，總之人跑過嚟啊！中夠通車，好嘢，中23D，好嘢，仲好嘢，上隧道好嘢，仲好嘢，上隧道啊，好嘢。上隧道啊，好嘢，真好嘢，上隧道，真好嘢，上住喺機場，我住喺機場，乜嘢呀？中到通車，好嘢，真好嘢。277好嘢，速眼田好快，總快啲，中九通車好嘢，哇哦哇哦哇始終都係12米球頭，而家12.8米就好。哇！喂，媽媽睇下，計埋我嗰個40仔時1小時5分鐘。你1擊都唔夠用啦，部電話拍咁耐但都。咦，阿哥，我公公兜過呢一度喎，記唔記得啊？我哋坐公公架車，七人車，坐嗰架本田7人車都經過呢一度，坐貨車都兜過呢一度，係咪啊？哇！黐線啊！因為原來啲近來嘅車又要兜路，呢條路線都係要收檔啊，係咪啊哥？278S 都要收檔啊，係嘛？會兜更多站，即係收檔路線。搞到啲司機冇得放咁走人啦，係嘛？阿哥，你頭先聽唔聽到啊？個司機係緊超速啊！係緊超速啊，係嘛？
馬路度。係度啊！終於到啊！知道晒，冇晒，好啦。隔離有架豪華版嘅NNC 12.8米，就2蚊兩折，用2蚊兩折嘅唔知你講過。加不加巴士夢，巴士夢，中鐵線嚟呢？哇！有人帶落橋，好啲啊，好嘢！那打素醫院，邊度嚟㗎？那打素醫院行啊，哥。做咩要捐呢度啊？點解佢會識講拿打素嘅？佢唔係講拿打素。那打素啊，我講。落車喎！喂，唔俾人入多一陣。依架就係玻璃梯嚟嘅。咁就嚟到呢度，拜拜。